唔好食啊！我唔啱嗰啲嘢，我唔啱食。佢嗰間門口嗰間餅鋪好大間添。嗱，佢設計變咗咧，你露天咧，冇人嚟㗎，好辛苦。天熱就冇人嚟㗎啦，天冷就冇所謂。係啊，係啊，所有大企業多人行。係啊，你喺晒室內啊嘛，有冷氣啊嘛，有冷氣涼周熱係啊，爽啊！個特色咯，所以咁。一天啊，好。好似我哋天池都冇冷氣㗎，我哋天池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我哋都冇咁周圍通㗎嗰個。我幾中意啊，周圍通嘅。啊，好細啊！你嗰邊嗰個。係啊，咪啱咯。哦，細啊。係咯。地下未啊？未啊。係。呢度冇好似我哋天池咁啊！你有冇撳掣啊？我撳掣咩？撳咗上去咯。地下嗰啲有冇掣？好似唔震緊喎。哇！呢個地下場嚟喎。